好啦，上回提到我哋 Pokemon Center 買咗4 set 散包翻嚟，好，今日我哋抽埋呢個 SV4A 佢啦。哇，我見到好曲喎，喂，係咪曲咧特別好啲嘅？望下先，哇，閃到爆炸呢度，點啊？威啊！嚟啦，準備啦，係夢夢啊，色為夢夢啊！哦。嗱，放心，我哋都係冇保底機制㗎，冇保底機制都幾開心喎。係嘛？係啊。抽咗 SCR 之後，你仲覺得佢仲有嘛？冇地血，哎 shit！ 呢張 UR 金卡啊，不過呢張 UR 我今晚好似連1支 game 都唔夠，一張 UR， 2張 SSR， 4張釋懷，7張 EX， 係咪抽散包好過抽一盒咧？